如果隻眼有魚尾紋嘅，隻眼呢度下垂嘅，有黑眼圈嘅，話俾我知，話俾我知。因為我哋今日咧，佢呢度我哋呢度咧，佢有一款咧嗰個灌漿啊，係乜嘢灌漿啊？梁仔你讀出嚟。我哋呢個淡化眼紋、緊致潤彈、提拉緊致眼周肌、嬌蟬胚胎、流體膠原眼部灌膚漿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啲朋友仔個眼部呢啲皺紋係好犀利嘅，呢度啲皺紋好似我咁樣咧飲得多水會浮腫嘅，仲有啲朋友仔點樣啊？好似表妹咁樣笑起身。好多魚尾紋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呢一款，咁佢有乜嘢好啊？佢呢個咧，佢有嗰啲補咩濕因咩脂嘅，跟住呢一搽嘅就會。咁我哋呢個咧有我哋嘅重要嘅成分咧，佢第一個原料咧就係二裂酵母嘅啦。咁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仲有嗰個亞洲嘅白樺樹汁。咁我哋呢個白樺樹汁同埋我哋嘅二裂酵母咧，係針對我哋嘅補濕同埋我哋嘅。當晚我哋嗰啲皺紋啊，佢可以淡化。佢主要咧我哋呢個叫灌膚漿啊，我哋呢個叫灌膚漿。咁我哋呢個產品嘅話咧，主要就係針對我哋嘅眼圈、我哋嘅眼下垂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嘅眼嘅黑眼圈啊、眼下垂啊，跟住同埋我哋。你俾埋方上嚟啦，你講。小安姐姐中午好。你這樣哈，你怎麼說服我？你這個有什麼好？是不是？你叫我推。這個主要是針對那個眼部的細紋嘛，就人上25歲的話，有一些人他會有細紋啊，眼部他會下垂啊，或者大眼袋啊、黑眼圈啊。你聽唔聽得到直播間嘅朋友仔？面部有細紋，面部呢度可以下垂淡化嘅，因為佢入邊咧佢包住咗啲乜嘢啊？它包住的是什麼？小分子嘅乜嘢？那個是補水因子嘛，它裏面補水因子，如果而家呢個天氣嘅，只要你對面部多細紋嘅，你都可以放呢個補水因子落去。仲有我哋眼部周圍嘅灌膚，係眼部周圍嘅灌膚啊！我哋搽咗之後，如果我哋而且我哋直播間有人呢，對面有脂肪粒嘅，有黑眼圈嘅，同埋啲皺紋好犀利嘅，你都可以試。你們有什麼實測？有的，我們這個是有檢測報告的，就專門去權威的機構去做的檢測的。你睇，因為佢哋係有權測報告嘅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係有權測報告嘅。你是這樣的，我冇心機賣佢啲嘢啊，梁仔。唔係，佢呢個咧，你搽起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你都有感覺嘅，因為佢嗰啲小分子果粒咧，你搽佢嘅時候，佢會爆漿嘅，佢爆咗漿之後咧，然後你會感受到，跟住佢好快可以吸收出嚟嘅。佢唔係眼霜啊，佢即係佢在於眼霜之間，佢係眼部精華，佢係灌漿嘅。特別係我哋冬天咧，笑起嚟，朝頭早起身咧，呢度好乾嘅，我哋可以搽一圈按摩，搽一圈按摩之後，如果你覺得唔夠唔夠乜嘢咧，唔夠滋潤嘅，你可以塗一塗眼霜。如果夠滋潤嘅就唔使噶啦，係唔使塗嘅。嗱，我今天我連上來你是給我99塊錢，你們原價99塊錢一瓶，是不是？對的，現在。然後我今天直播，你要給我99塊錢2瓶，對不對？你要知道佢係胚胎流體膠原眼部灌膚功效啊！咁佢呢，我哋啲皺紋好犀利嘅朋友仔，想緊緻嘅、提拉嘅、周邊係咁鬆弛嘅，你都可以試。藥業有限公司嘅佢嗰個品牌，大家都試過，佢所有嘅產品都係靚嘅，因為佢係藥業有限公司監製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佢入邊有一粒粒嘅爆漿嘅補水因子啊嗱。佢搽咗上去係一粒粒嘅，你睇到未？然之後呢，你大力啲按摩下佢呢，佢就全部爆開晒，然之後即刻滲透到我哋嘅皮膚之中，特別係我哋嘅眼部嘅。就算你買咗我哋兩面下垂得犀利嘅，我哋啲皺紋呢度啲皺紋好犀利嘅，我哋都可以搽上去，我都可以搽上去咁樣去提拉。但係呢，我哋係專注眼部啊，因為佢比較貴。如果你隻眼黑眼圈嘅、有皺紋嘅，呢度啲魚尾紋好犀利嘅。你同我試佢，你咁樣你睇住，然之後打去你自己全部放入去喺我眼周嗰度咁樣去是不是這樣捲？是不是這樣？對的，最好就是最好喺中間向外啊，中間向外，中間向外，對，上下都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你可以試噶，因為我哋大肚婆敏肌都可以用噶啦。咁你話女人最易老咧就係眼周嘅，特別係呢度，你一老咧你就老噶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一笑起嚟多魚尾紋你就係老噶啦。你飲開我嘅膠原蛋白肽嘅，你不如試下呢個潤化咗我。